第二日度咧，我見佢已經退緊，已經退緊消咗炎㗎啦係啦，但係而家停咗3日度咧，又佢就彈晒所有嘢彈晒出嚟。得，我同你徹底清咗佢係咪？唔使驚，有時發出嚟咧係要徹底好翻嘅過程嚟嘅。好，俾條脷我睇睇先，條脷咧都係濕滯，佢而家呢個位咧係將入邊積聚咗嗰啲毒素咧係要釋放出嚟嘅。好啦，呢啲位頸膊仔都好多話。好啦，乖唔乖啊？呢幾日食嘢乖唔乖啊？多乖定係少乖？多乖，嚇，多乖係咪真㗎？係啦，我都覺得你哋兩個係多乖。好啦，咁要俾心機食藥，知唔知道？食藥有冇扭計？冇嘅，冇扭計啊！佢拖奶瓶，苦唔苦啊啲藥？真係唔苦咁犀利，又唔苦又好唔好飲啊？好飲。哎呀，我暈啦，原來又好飲添啊！好啦，咁你話俾其他小朋友聽喎，知唔知啊？啲藥唔苦又好飲，又係咪啊？又快啲好係咪？有冇食多咗少少嘢而家？佢食嘢咧就自己食嘅話咧就慢嘅，同埋要餵佢就得啦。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嗱3歲到嘅小朋友咧可以佢，俾多少少佢食，餵佢食係應該要嘅，因為咧佢自己食咧有時未必咁快手嘅。趕住想去玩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吸氣，係吸，係喎，OK。